俾佢去參考嘅 document 啦，亦都有 assets 啦，就係一啲佢會需要用嘅 file 啦，例如係圖啊、template 啊咁樣啦。咁陣間我會再俾多少少嘅 example 俾大家睇下嘅。咁真正個 flow 係點樣咧？呢度有隻好可愛嘅 AI 啦，係啦，佢本身佢有嘅 skill 咧就係 skill creator 啦，同埋nano banana 即係 gen 圖嘅能力。咁好啦，當我叫佢 gen 一張圖嘅時候咧，咁佢就會 execute nano banana 呢個 skill 啦。通常我哋其實唔會叫 nano banana 嘅，我哋通常會叫類似係 create image 啊咁樣嘅名嘅啫。咁但係我方便俾大家去容易理解，咁所以我將佢 trim down 到咁樣。好啦，咁呢個係佢本身有嘅 skill 就會咁樣發生啦。咁如果係一個佢冇嘅 skill 啦，就係我頭先講咁樣，叫佢 generate 一條 video，咁佢會點做啊？其實呢度我做咗個 step 嘅，其實佢應該先 execute skill creator 呢一個 skill 嚟到去做 create skill 呢個動作，咁佢就會生多一個新嘅 skill，咁可能係就個 feel free 啦，咁然後再順勢 execute 佢，咁呢一個就係佢點樣可以由冇到有去變嗰個 skill 出嚟嗰個過程。好啦，咁理論講完，咁我哋今日個 target 會做啲咩咧？就係會做一個類似咁樣嘅一個，我自己叫我唔叫翻佢做 open core， 叫 open core 係啦，因為我住貓。咁咧會有個簡單嘅 chat interface 啦，咁好簡單嘅啫。就我今日所有嘅嘢會 trim down 做最 simple， 令到啲 code 咧大家好容易睇得明嘅，係啦，冇乜啲好特別好 complicated 嘅 code 嘅。咁會有翻嗰個 soul.md 啦，即係佢嘅人格嗰個設定啦。會有個簡單嘅 memory.md 啦，佢會記低我叫 Anita 啊，我同佢講話我係女人，我中意貓咁嗰啲，佢會記得晒佢嘅。咁有頭先講 skill execution 啦，亦都有 skill creation 嘅。咁亦都係啦，同頭先一樣，因為我今日嘅重點係講 agent skills 啫嘛，咁所以我會嗰個筆墨會落多少少喺 skill execution 同埋 skill creation 嗰度嘅。咁好啦，第一步我哋做個最簡單嘅先。咁因為我今日我 mark 咗係 intermediate 啦 ，sorry 啊，係啦，咁所以我 expect 大家都有少少咁多嘅可能 Python 啊或者 LangChain 嘅底子嘅，咁我就唔 explain 咁多喺啲最 basic 嗰啲 code 嗰度噶啦。咁首先咧就係點翻個最簡單，我用 LangChain，我連佢個 agent 都唔用啦，我將佢拆到最盡，咁大家可以好清楚個 concept 係點樣。咁首先就係有個run to call 嘅 function 啦，有個 check 嘅 function 啦，同埋個 main loop。咁呢個係最簡單嘅版本嘅 LM check。咁首先啊 to call 啦，其實就係 invoke 翻嗰個 to 咁簡，嗰個 function 咁簡單嘅啫。我都唔着重喺啲 code 度啦，因為時間有限係啦。咁 check 嘅 function 其實都係loop 翻 call 嗰個 LM 啦 ，invoke 啦，然之後如果有 to call 需要嘅，咁就翻個 to call 啦，咁然後不斷咁 loop 直至個 to call 為止啦。最後一個 main loop 啦，就係其實係 loop 住嗰個 chat function 咁解嘅啫。咁然之後咧，你就會得到一個喺個 terminal 版嘅一個普通簡單同 LLM 講嘢嘅一個hi bye 同你傾下閒偈嘅一個版本啦。好啦，咁將佢進化咯，加 agent skills 呢樣嘢落去啦。咁我哋需要做嘅有幾樣嘢嘅。首先啦，個 system prompt 嗰度我哋要做手腳啦。然之後要俾一堆嘅 tool 俾佢用嘅。咁首先我頭先講有 memory 啊嘛，咁所以佢要 update 個 memory 啦。我會俾個簡單嘅 run Python 嘅一個 tool 俾佢用啦。咁然之後落去重點啦，就有個 create skill 啦 ，execute skill 啦。頭先講咗嘛 ，skill 入邊唔係淨係嗰個 skill.md 咁 markdown 咁簡單。佢有 script 有 reference， 佢要睇翻，佢要 execute 翻嘅，咁所以全部咧我都會幫佢去整一個咁樣嘅 tool，等佢容易用嘅。咁再睇啦 ，system prompt 咁有啲咩手腳要做咧？咁我要冚翻嗰個soul.md 嗰個內容落去啦，佢個 memory 又要塞翻落去啦，跟住重點咧就係頭先嗰紮嘅 skills 啊，我要 read 翻 skills 嗰個 folder 入邊嘅 name 同埋 description 呢度塞翻落去俾佢。咁最後啦，就會有一啲我哋自己落嘅手腳啦，即係可能遇到啲咩事情嘅時候，佢要點樣做啊？即係可能要唔識做嘅嘢，要先 create 個 skill， 然後再順勢 execute 佢咁樣，呢一堆嘅 instruction 啦，咁樣湊埋就係佢個 system prompt 啦。
咁然之後 memory 啦就好簡單，其實 append 翻落去個 memory.md 嗰度啦。跟住 code execution 都係一個好簡單嘅啫 ，subprocess 即係開個 subprocess 然後 run 佢入嚟嗰段嘅 command 咁樣嘅啫。咁落到去 seal creation 啦，咁看似好似好複雜啦，但係其實咧，我全部都喺個 system prompt 度叫咗佢應該要點樣做㗎啦。咁所以呢一個 code 入邊其實只不過係叫佢俾翻個 seal 名我啦，個 seal.md 入邊嘅 content 係咩啦，同埋你俾翻一堆嘅 file 俾我入邊做嘅全部只不過幫你 create 翻啲 directory。save 翻個 file 咁樣嘅啫，個 code 係咁簡單嘅啫。到 seal execution 啦，咁會叫佢我要 execute 邊個 seal 啦，然之後可能會有一紮嘅argument 嘅，即係個 user 可能問啲問題啊，咁我需要帶埋落個 seal 度啦。咁然之後其實同頭先嗰個code execution 係差唔多嘅，我都係，sorry， 唔係呢度唔係。其實我呢度我係 share 翻個 chat 嘅，即係呢一度係將個seal.md 嗰件事塞翻落去另外一個 chat 嘅 context 入邊。咁我呢度懶啦，我就 reuse 翻同一個 chat function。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真係做落去嘅時候咧，就應該將呢個分開 ，at least 可能個 model 或者啲 tools 都應該係 separate 嘅。咁呢度我留翻俾大家去再細心做啦。係啦，咁其實都係同佢傾啦，咁然之後佢就會睇翻嗰個 instruction 有啲咩要做啊，咁我使唔使 execute code 啊？如果我要 execute code 嘅，咁就會行下面呢個 seal 嘅 script execution 啦。咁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嘅，就係同頭先 code execution 係差唔多嘅嘢，都係開咗 subprocess，然之後行翻嗰個 file 咁樣嘅啫。咁然之後俾個方法佢 read 翻 seal 嘅 reference 個 file 入邊嗰啲嘢啦，係啦，咁然之後佢自己個 LM 就會喺個 chat 個 loop 嗰度佢自己去搞掂佢啦，就係咁多嘅啫。咁然之後就會得到一個你同佢 say hi 就正正常常啦。跟住而家就係可能後面聽唔到我讀出嚟啦。What is the date and time of Japan 咁啦，我問佢，咁你就會見到佢話 still create 呢個 get Japan date time 啦，再 execute 呢一個 seal 咁樣，咁佢就會得出個答案就係 I've created the get Japan date time seal which retrieves the current date and time in Japan. The current date and time in Japan is 乜咁樣，佢就會 execute 晒成個過程啦。咁呢個就係一個最簡單嘅 seal creation 加 execution 嘅一個例子啦。咁好啦，頭先講話要再將佢包裝有個 web UI 嘛，咁呢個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包翻啲 API 俾佢。咁因為我嗰個 UI 我想可以方便睇埋啲 skills 嘅 content 啦，咁所以我有啲個 skills 嘅 API 啦，有啲係個 chat 嘅 API。咁 skills 嘅 API 咧，其實都係list 啊同埋睇啦啲 file 嘅內容嘅啫，呢個就冇乜特別啦。Chat 嘅 API 咧就係將頭先嗰個 main loop 啦，就改翻佢做一條 API， 其實都係碌翻個 chat 咁解嘅啫。咁咧，我哋就會得到呢一個咁樣嘅效果啦。咁我就呢個位俾大家，我要咁樣清唔清楚啊？或者都唔緊要嘅，因為頭先同頭先嘅曲嘅係相類似嘅，最多我都係多少少，譬如個冇 memory.md 嘅時候，就幫佢 create 翻下呢一類嘅工作嘅啫。其他嘅曲咧同